呵呵呵。聖誕魔術師始終一個娛樂行業啦，咁係帶俾人哋開心啦。我其實最主要真係要開心咯，成日都有一句口頭禪就係開心錢，開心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Santa Vincent。將唔開心嘅嘢咧，你係擺喺個幕前咧，觀眾前邊咧，其實你唔需要講，你可能一個眼神或者一少少動作，咁台下觀眾都知嘅。可能我自己要求會高啲，啲嘢未 ready 嘅，未準備好嘅，過唔到自己嘅，唔好拎出嚟。除咗我自己之外，我公司啲 artist 啊，我旗下邊我啲學生，我一定都要係專業最 professional 嗰方面要行出嚟咯。好多年嘅啦，即係講緊都有10年嘅啦。嗰陣時就我做聖誕老人咧，用魔術師嘅身份去做，咁我就去咗一間兒童醫院。嗰陣時都係以義工身份去幫間醫院去做表演籌款。咁嗰陣時就有個朋友即係同我講，佢話 Vincent 啊，有個細路女喊得好緊要，佢想要個公仔，但係我哋因為冇咁嘅準備，咁啊問我嗰陣時我已經係換晒衫嘅啦，即係變翻正常人嘅啦，我就出翻去市區去間玩具店嗰度。就買咗嗰個女仔中意嗰個玩具，點知過咗2日到咧，都係聖誕節嚟嘅。佢打電話同我講，佢話 Vincent 啊，講一樣嘢唔開心嘅俾你聽，同我講嗰個女仔咧走咗啦，4歲，即係3、4，好得意嘅，好開心。唔係嗰一刻咧，佢可能佢係抱住個遺憾去走，所以我有陣時就覺得要珍惜當下咯。你唔知道聽日下1分鐘、下1個鐘係發生乜嘢。其實最主要譬如我同我啲學生講咧，最主要就係先做好人先咯。人好緊要嘅，個人個言行啊，言行舉止行為，即係如果你個言行舉止談吐 OK，同埋好正面、好陽光咯，所有好正能量嘅話咧，你每做一樣嘢，你每講一句説話咧，都會 impact 到，會影響到人哋。盡則就係話一定係要乖啦。正經啦嚇，同埋要醒目啦嚇，唔好成日唔帶個腦咯，出街啊去做嘢咯。所有機會咧係要自己爭取，就唔好話人哋去俾你咯。即係人哋俾你咧唔係好值錢嘅，但係如果你自己爭取翻嚟嘅嘢咧，就會好值錢嘅。